重新嘅花玩。你講啲咩？一定唔係花玩咁撚細條。我要聽旁白㗎嘛。花玩，花玩喎。發達啦！長洲啲 friend 咯。調兩曬啲，調兩曬啦。發財，見位。好嘢！佢食晒兩隻蝦點算啊？屌你真係，仲入口添喎，底下嗰個點搞啊？心嘅你，技術咯，呢啲咪可唔可以剪爛佢個頭啊？喂，笑你對唔住啊！哦，熟南極蝦碟，係啊，哇！真係人哋傾好咗個節奏先好啊！我下撚到佢翻嚟嘅。哇，咁樣冇咩喎？石鵝嚟。啊！哇！大料蝦喎喂，有膏啊，拎上去食啊喂！大料蝦喂，呢隻正喎，呢隻真係正喎喂！尾攞嚟食啊，有膏啊！睇住彈啊！佢會傷害我隻手指啊！睇住彈啊！呢啲真係好食啊！話俾你聽。唔係啊你，sorry，係咪咧？跳撚咗你近邊嘅？同我想中有少少落差。屌你個老母！哦，係咪黃立倉啊？屌你老母！黃啊！好黃啊！雞泡係嘛？啊！撚狗閪！屌你老母！有冇錄低啊？啱啱開咗機。都撚仆街真係。替船家。屌佢又釣到啦 ！fuck！ 你得喎。哇哇哇！我仲未，我咁講。齋，唔係斷咗，應該係低下條佢啫，未收乾佢嘅。我齋都未人閪開到，屌你老味！好嘢。哇！好犀利啊，個字幕係點配？終於真嘅。知道啦，點解好撚嘲諷啊？講完之後，我覺得黃色嘅，係黃色嘅，係黃色嘅，好慘啊！屌你老母！好撚狗閪！唉，點解嘅？點解？究竟係點釣嘅咧？哇！黃色啊！哇！點算啊？放落去雞喎！爆釣雞泡！好嘅啊！好開心啊！終於釣到啦！應該唔係啊！黃立倉啊！好嘢！好嘢！好難釣咩黃立倉？真係好撚難釣㗎，其實分唔到已經。一抌佢又要食，一抌佢又要食。哦，好得明顯啊！佢呢啲先係魚嚟㗎嘛。兩條話抽啊，係咪？係收皮啦，肥仔。哇！如果咁啊嚇撚死我咩？唔撚記得咗佢。點解有一條聲先得緊咗？屌！我咁撚吉嘅點解呢隻？屌！哇！點解有啲似咁撚吉嘅隻雞泡？個聲啊！同佢講話。變咗高手。雞泡嚟啊！專業雞泡。喂，你哋喺度釣啊，不如我讓個位俾你啊，唔使啊。
睇下先，哇！大風啲都吹得起啊！屌你老母！係啦，唔夠。係啊係啊。幾兩重？中意有啲大條少少嘅，要走翻。喂，兩條。好翻少少啦啲 size。冇頭先啲咁閪離譜咯。哇，圖你覺唔覺得你頭髮好似薄咗啊？近排？其實我都覺得係啊，近年成日沖涼咧，都發覺啲頭髮都甩得好犀利啊！哇，你搞佢好喎，咁樣。係啊，不過冇問題，我揾到一個屬於我嘅曙光㗎啦，已經。Hello，大家好，我係阿圖啊。咁嚟緊咧呢10分鐘咧，咁我哋唔釣魚住，同大家分享一樣咧關於我自己嘅事。咁其實唔知你哋有冇呢個煩惱啦？其實係關於我嘅頭髮問題。其實你而家睇我咧，好似好型仔、好美好咁喎，有好多頭髮，其實唔係嘅，因為我本身攣毛底嘅，睇落去比較大嚿啲。但係我近年發覺咧，譬如我自己一洗完頭啊，或者一沖完涼啦，望一望去水窿，哇，成大執黑色嘅，搞唔掂。自己啲頭髮嚟㗎，咁去到咁嘅情況冇得唔去處理下啦。咁其實我覺得同去玩一樣啦。咁啲嘢唔可以用到冇先至嗌救命㗎嘛，更何況自己頭髮用到冇嗰陣搞唔掂㗎喎。咁我今日咧就嚟到一間叫做曙光醫療嘅活化中心啦。咁主要咧其實會去見一見啲治療師啦。咁佢哋會俾翻一啲專業嘅意見我啦。佢有啲療程咧去示範翻俾大家睇啊。咁會對於我嘅頭髮或者對於我自己呢個情況咧會有幫助嘅。我哋嚟到活化中心咧，咁我哋會見一見一位顧問嘅，咁顧問咧就叫做 Stella 嘅。Hello， 你好。咁就好開心見到你啊 Stella， 睇我啲頭髮好似都 OK 嘅，但其實咧我近來去譬如洗完頭啊，咁見到甩嘅情況都比較偏多啲。如果比起以往啦，我啲頭髮好勁啊，而家真係好似一般咗咁樣咯，以前好勁啊 Mon 咁樣樣嘅直頭係。咁所以咧，其實我想知道我呢一個情況其實會唔會係有一啲關於頭髮嗰方面嘅問題㗎？其實我哋一發覺有變差或者係變幼嘅話，或者甩多咗啦，就要即刻及早去治療咯，就唔可以再拖嘅。係，因為我哋通常唔會發現即刻有個窿嘅，咁通常個窿係慢慢你哋會稀疏啦，跟住會形成一個窿會越嚟越大咯。係啊，咁我想問你呢幾個月啦，或者啲近呢半年啦，會唔會個壓力好大啊，或者係瞓唔到覺啊？我自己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咧，咁其實都比較夜瞓啲嘅，真係係啊，同埋我唔知咧，我成日可能掉咗去玩咧，戴開帽啊嗰啲咧，咁樣焗成日，唔知有冇關係咧？即係我哋又曬啊，又個頭有人又汗水啊，又鹹水啊咁樣樣咯。其實戴帽嘅話就唔建議長時間嘅，因為焗住個頭係啊，啲毛囊唞唔到氣咧，啲油脂會更加多㗎。搬我呢一個階段啦，如果真係唔好彩，真係有呢一類甩頭髮嘅問題，咁其實成個週期去到眼睇見到係向後褪啊，要幾耐時間㗎？其實有啲又快慢因人而異嘅，有啲可能係幾個月至半年已經可以好差咯。哦，咁緊要啊！其實我哋甩頭髮係正常新陳代謝，但係就唔好多過每日啦。而家講緊80至100條。80至100條。係啦，同埋你係一啲粗生啲粗，其實係正常新陳代謝。咁 Stella， 我想問一問咧，咁其實嚟緊咧，我做呢個療程咧，主要係經過啲咩方案可以幫到我㗎？我哋會配合我哋嘅儀器同埋獨家嘅產品啦。首先會清潔咗你嘅毛囊先，跟住會激活翻去，等可以生翻啲粗壯嘅頭髮，同埋等你個頭皮健康翻嘅。哦，咁其實都幾天然喎。所以我哋可能有啲懷孕嘅女士啦，或者有啲可能長期食藥嘅人士都可以咧做呢個治療㗎。明白嘅。咁通常嚟到做呢一個療程大概用幾耐時間到㗎？你預翻可能1個鐘至個半鐘內。喂，咁又 OK喎，因為我成日咧都覺得咧，如果嚟到做咧，你話15分鐘做完嗰啲咧，好流嘅，其實真係。如果有翻成個鐘或者個半鐘時間咧，我相信佢哋個流程啊，或者係一啲去做一啲護理嗰個 step 咧係足夠嘅。所以一陣間你可以體驗我哋活化同激發嘅療程啦。好，冇問題。好，咁阿圖，我而家幫你咧照翻頭皮個狀況先。好啊。
咁我見到咧，頭先幫你 check 咗啦，你個轉位啦同頭頂咧啲髮量同埋個粗度咧都係 OK 嘅。係。但我就揾到咧，其實好多油脂堵塞住喎。哦，係啊，呢啲油脂多有啲咩影響啊？因為有油脂堵塞住嘅話咧，會令到你啲頭髮咧提早甩啦，同埋會令到你咧啲頭髮由粗變幼。同埋我哋都發覺咧，你額角嗰個位咧好似比較幼弱啲喎。係喎，幼晒喎啲頭髮真係。所以你額角位咧就要關注啦。啊，男人最緊要啊呢個位置真係。係啊。好，咁而家咧我哋就開始做嗰個療程啦。咁一陣間咧就有治療師咧咁會幫我去處理翻嚟緊我啲頭髮嘅護理步驟啊咁樣嘅。咁一陣間咧就一 part 一 part 就話翻俾你知究竟我做過啲乜嘢療程啦。第一步咧就係頭皮清潔嘅步驟啦。呢支噴嘴噴出嘅係帶有水氧粒子嘅氧氣，能夠去除老化角質，改善頭油嘅情況。咁到第二步啦，治療師幫我搽緊嗰啲黑色髮膜咧，其實佢係有助清走毛囊裡面嘅污垢，配合埋臭氧儀咧就可以淨化翻頭皮，消炎殺菌，增強頭皮嘅免疫力。咁唔好咧見到我包住個頭出晒煙，一定好熱好焗，其實唔係噶，佢亂粒粒都幾正噶。跟住咧就到洗頭啦，你睇下呢度啲環境幾鬼超，配合埋治療師嗰啲手勢，咁樣洗個頭，起碼都值翻一半價錢啦。嗱，睇嘢啦，到黃牌療程噶啦。運用激光咧就可以有效修護同埋激發毛囊，刺激頭髮嘅生長。因為咧激光可以有效穿透頭皮至髮根同埋毛囊噶。跟住呢 part 咧就再用儀器將啲精華霧化，變成微細嘅納米粒子，加快啲精華滲透入我嘅頭皮。呢部紅色發光嘢就梗係唔係普通燈咁膚淺啦。咁呢部儀器咧，佢發出嘅紅光就係醫學級遠嘅光，用緊嘅時間咧，放心完全唔熱嘅。咁佢嘅作用咧就係增加蛋白質合成同埋刺激頭皮細胞嘅分裂。好，咁啱啱咧就做完成個療程啦。咁其實咧成個療程俾我感覺咧係好舒服嘅。咁當中咧唔會有任何啲唔舒服嘅感覺啦。咁我而家啲頭髮嘅感覺咧，我覺得好似啱啱沖完涼咁樣樣啦，係沖晒涼之後搽埋爽身粉嗰隻舒適。咁而家個感覺係唔會有任何油粒粒嘅感覺啦，已經係。我覺得呢一度嘅設備啊、環境啊，或者佢哋嘅治療師咧，咁全部都令我感覺係好好嘅，即係好似直頭做完SPA 咁樣樣啦，咁喺治療師嗰一方面啦，咁我有啲唔同嘅問題啊，咁佢哋都可以一一咁樣解答我嘅疑惑，真係非常之專業。咁同埋咧，佢哋喺做嘢上面啲手勢啊，用啲儀器啊，全部都係非常之專業，無可挑剔嘅。咁我啱啱咧就試做完啦，其實成個感覺都非常之好啊！而家啲頭髮又舒服又乾淨，咁大家作為我嘅觀眾，咁就梗係有優惠啦。咁可以咧第一次咧就有一個免費嘅體驗嘅，咁之後嗰10次咧都係1888啫。又或者可以咧用898蚊嘅試做價咧去體驗一次激光生髮療程一次嘅。完成咗第一次試做之後咧，咁仲有啲嘢會送翻俾大家嘅，咁就係咧呢兩支啊，一支咧就係生髮嘅洗頭水，另外一支就係護髮素。好，咁而家就完啦，咁我哋繼續去釣魚啦。鱸魚？跟阿星哥出嚟釣啊！嚇，跟住咧，跟咗我哋啊，同阿圖啊行緊個先鋒啊！撚仔爭到尾。我哋嗰個魚就換咗啊！未行遠啫。而家我感覺咧，其實係咧，好耐未試過咁樣釣魚啦，係好耐未試過啲忙嘅感覺。係啊，應該幾年未試過咁樣釣話。開心我都唔想跟阿媽。
我想知。哇！屌你老味啊！點啊？有機會。好撚大條喎！喂，喺隔離喎。點啊？呢啲有機會。哇！咁樣都話屌你啊！我咧。哇！屌啊！有機嗱，話俾你聽，點你啊！我咧。甩咗。哇！靠你啦，得你啊！而家。屌你老母二號！哇！有一機細路都食你咁犀利嘅，點解？哇！犀利啊！話俾你聽呢度有啲大牙點批啊！哇！兩個一齊食，得你全部上到嚟3條剁，好撚大條。哆嚟咪喎！你加細輪啊！應該係，我諗係啊，香下啲。哦，有嚟，食少少俾佢。哇！好撚好食喎！又攬住你老婆，我屌啊！做啲動作出屌芝麻喎，師兄。哇！好人性喎。啲，但係都有得玩。嘢有技巧啊！呢條有啦。黃立倉。呢邊。應該又唔係黃立倉嚟嘅。追走佢。冇，唔好話屌嚇。應該唔係。走過。識走喎。上下左右 A B A B A A B B B A。呢啲啊。兜頭懟佢落去。點？冇啊喂，細佬啦。哇，好似係啊，沙粒。哇，真標啊！生物多樣性。未來嘅赤粒，未來嘅。今日嘅真雕。唉，換電先嚟食唔緊要，我幫佢影住先。魚嚟㗎嘛？魚嚟嘅，魚嚟嘅。好呢嘢！條係咩啊？細輪嚟。加油！加油！冇賴低你啊！打圈嘅喂，唔係啊嘛？係喎，真係會有啲鳩標嘅風味。喺度玩陣先啦，我咪費時間頂。喂，19喺白叔公嗰度。哇，同你講啲嘢真係黃立倉兩條啊！我得一隻歐咗喎。嚇！即係有機會係我咯。係啊。屌！即係有機會係我咯。唔怪之。係咪你啊？真係兩條喎，先。係啊，係兩條嚟嘅。係啊，打得圈咁定球，多數都黃立倉嘅。兩條啊！係真係有兩條。兩條啊！即係華仔咯，華仔中埋咯。唔緊要啦。等陣先啊，唔好意思咁多位，我呢邊慢慢慢慢。你幫我執埋魚喎。有點幼。兜我一條先。好，一條。等一等，兜埋另外一條啊！扯任條繩上嚟啊！喺度啊？喺度。已經喺度嚟㗎。任條繩上嚟兜埋啊！兜埋啦。兜埋啊！放翻撈機落去啊！兜埋啊！另外一條。喺度嚟㗎喎。喺度㗎係嘛？應該喺度嚟㗎。喺度啊！冇啊！冇咗跌咗。冇。係 OK 喎。埋齋 fish。啊！即係每一站都有啲嘢靚。呢個位幾好？喂。喂。應該有10零斤魚啊！有，梗係有。廿幾都有。咁撚誇都好高啊！我操！關佢要啦。哇！好撚大條嗰條嘢。大啊！咁呢條。呢條真係直租啊！呢條佢會唔會做成一個穿袋嘅危機？你可唔可以拎住個袋先啊？咁可以啊，我俾手指尾你。嗰兩條雞啊！我要擺落